大家認真睇住咯，呢個呢就喺出邊茶樓日日都排隊食嘅海皇粉絲煲啦。咁我哋喺屋企點樣先可以整出啲蝦仁又爽口，啲粉絲彈牙得嚟呢？佢又唔黐喎。原來呢就係有兩個步驟係搞錯咗嘅。今日呢就使3分鐘嘅時間呢，出去教識大家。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今日準備咗3嚿龍口粉絲，我哋倒啲溫水入去浸翻佢20分鐘左右。咁我自己屋企呢就一直用緊呢個龍口粉絲啦。佢嘅配料表呢好乾淨㗎，只有豌豆同埋綠豆，而且呢仲要係國家地理標誌認證嘅，屋企人寫身呢放心好多。啲蝦去咗蝦頭，剝完殼之後呢，再喺個蝦背上面界翻一刀，咁樣煮嘅時間呢會入味好多，而且賣相呢都會好睇啲嘅。呢個蝦頭呢，千祈唔好順手就抌咗啦，陣間呢仲大有用處。我哋再準備一條新鮮嘅魷魚，洗乾淨之後呢，切成一條條。等我入邊嘅水滾咗之後呢，加翻啲咁多鹽同埋1殼料酒，撇啲腥味。再將啲蝦肉同埋魷魚絲攞鑊煮佢2分鐘之後，撇完啲腥味就可以撈翻出嚟備用啦。大家睇睇呢個浸好嘅粉絲呢，佢係好鬆散嘅，唔會黐埋一嚿嚿。平時呢，用佢嚟蒸各種嘅生蠔啊、扇貝啊、粉絲煲之類嘅呢，都係超正㗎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我哋可以用鉸剪呢剪啲粉絲，咁樣小朋友、老人家食嘅時候呢，就會好入口好多啦。然後再喺上邊加翻一隻蛋黃，少少老抽上下色，再加翻1盒花生油，用筷子呢將佢攪勻，咁樣整出嚟嘅顏色呢均勻啲，而且呢仲唔使驚佢黐埋一嚿嚿。下邊呢，我哋再嚟調一個簡單嘅靈魂醬汁，喺碗入邊加翻2殼生抽、少少蠔油同埋啲咁多白糖，再加翻半盒胡椒粉同埋半碗清水將佢攪勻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等鑊入邊嘅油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將啲蝦頭倒晒入去，炒啲蝦油出嚟。呢個蝦油呢，就係呢個粉絲煲嘅精華啦，味道非常之正。炒完蝦油之後呢，再加少少蒜蓉入去，爆啲香味出嚟。跟住再加翻啱先出過水嘅蝦仁同埋魷魚，炒乾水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啲粉絲入嚟啦。唔識炒嘅朋友仔呢，可以學我咁樣用筷子呢，係咁撩兩撩，反勻佢。撩勻之後呢，再將啱先調好嘅醬汁倒晒入去，繼續將佢撩勻，等啲粉絲將啲味道全部吸晒入去之後呢，再加翻啲蔥啊、香芹啊、辣椒絲入去，再反幾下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跟住我哋再揾個砂煲燒興佢，加翻啲洋葱絲墊底，跟住我哋再將啲粉絲煲喺上邊呢，咁就可以食得啦。咁樣整出嚟嘅海皇粉絲煲呢，啲粉絲吸晒啲湯汁嗰啲鮮味，食起身呢仲爽口彈牙。學識嘅朋友仔呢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〜